今日嚟到上野公園，同大家睇下櫻花。時間啱啱好，今日開得幾靚。一齊睇下，好多人過嚟打卡。櫻花都有幾個品種，我都唔係好識分。唔同嘅品種有唔同嘅開花時間啦。呢隻比較粉紅花嘅品種，棵樹有掛一個樹名喎，過去望一望。Sakura Yoko 陽光櫻。個花冧都開得好靚。少少粉紅色呢隻花揾到個樹名啦。花名叫做索咩伊奧仙諾，個中文名好易記，艷井吉野。原來淨係睇櫻花嘅顏色都好難分到佢嘅品種，係有幾十種。呢一隻種類啦，係叫做 Komatsu Odome 小松月女啊。再望下隔離呢一隻啦，咁嘅顏色嘅，叫做馬伊希咩母姬啊。好多旅行團過嚟觀光啦，睇下呢邊啲小販檔有咩食。三福團子，燒糯米餅。呢邊上幾級樓梯，上邊啲櫻花好靚。放假嘅時候，啲日本人一早係會嚟霸定一個位，成班圍喺度野餐。行返出去兜個圈望望。
今日啲陽光就時光時暗啦。電視台都嚟拍片。呢邊行過去好多小販檔，睇下有啲乜嘢賣。燒香腸啦，大番薯啊！買串燒魷魚食下先。呢邊可以坐埋嚟食，不過要霸位。東照宮啊！呢座塔都好靚。仲有啲櫻花盆栽賣。後邊個廣播有細路走失咗，揾緊佢阿媽。呢棵樹個圈就係圈住下邊大排檔嗰條路。入邊特別深紅嗰隻，睇唔到佢乜嘢品種，冇掛牌。有機會嚟日本一定要嚟睇一睇。大家欣賞下啲櫻花啦。呢個就人扮嘅馬騮啦，拉起塊布好似好勁啊嘛！出返嚟大路呢度啦，
啱啱兜咗一個圈啦，又行翻落去門口打卡呢個位。今日睇到呢度。